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其實咧，而家都未到好晏嚇，今日咧早咗出嚟。點解咧？今日啊，車友太太過嚟呢邊啦，石牌啊，咁咧佢就去咗唱 K 嚇，咁咧我咧就冇嘢做啦，所以咧咁啱得咁巧咧，就帶大家睇一睇咧廣州天河而家唯一嘅一個叫做密集式嘅城中村啊！咁啊，事不宜遲啦，馬上出發先。我哋對住呢條咧黃埔大道啊，跟住咧一轉身咧就係呢個好靚嘅石牌村嘅牌坊啊。不過咧講真啊，呢個牌坊咧肯定就唔係新嘅牌坊，係舊牌坊啊，唔係應該講唔係一個舊嘅牌坊，係新整嘅。咁啊，距離呢度唔係好遠嘅地方咧，又有多一個石牌嘅牌坊啊！我都唔明白點解佢哋會整兩個牌坊嘅。嗱，影俾大家睇先。今日咧就要帶大家去探索一下呢個咧廣州天河區啊！我哋喺鬧市之中嘅目前為止咧為數不多，應該算係唯一一個啦嚇。據我所知，喺我哋嘅 CBD 嗰邊唯一一個咧密集式嘅城中村。咁樣睇咧，可能大家就會好睇啲啊，個牌坊靚仔啲。好啦，呢條街啊整靚仔咗㗎。其實咧，我自己咧都好少即係話咁樣走入嚟啊，都次數唔係好多，可能一兩次咁。因為裏邊咧錯綜複雜，所以咧行入嚟咧好容易會蕩失路嘅。如果你唔識路嘅話，嗱，先睇下歷史啊。石牌村發展歷程已經有750年歷史，自明代開始歸番禺縣嘅六部司管轄，民國26年由廣州市管轄。民國29年劃入番禺縣，1946年以後，石牌村劃入廣州市管轄。咁啊喺元代啊，姓慈姓潘兩姓搬咗嚟呢度。跟住元末咧，呢邊又有姓董嘅。嗱，呢度有3個唔同嘅姓喎。呢度咁樣介紹嘅話，即係元初咧就姓慈同姓潘嘅，跟住後邊咧就搬咗個姓董嘅。咁咧各自喺唔同嘅地方。董村就喺石牌小學西，慈姓嘅慈村嘅顯學長村咧喺呢個石牌東路東。跟住姓潘嘅咧就喺地石頭村祝永華大街。跟住去到呢一個清代初期，咁就係東郊人口眾多、規模較大嘅一個村落啦。原來咁嘅。咁其實應該按照最早嚟講，應該係南宋啦。呢度寫嘅係董氏嘅呢一個基祖啊，董瑞龍從南雄遷到嚟呢度，形成董村啊。呢度都有好多歷史睇嘅喎。原來呢度以前叫做廟邊江啊，或者叫廟邊村。係咁樣嚟嘅。跟住到清代，然之後到呢度咧就係民國嘅時候啦。呢幅圖犀利啊！碌布斯石牌堡喎，呢個意思叫呢個碌布斯嘅嗰個圖啊，來自番禺縣志。後邊呢啲就係建國之後嘅事情啦。珠江新城新興村拆遷重建，2000年嘅時候啊。
而家咧，大家睇一睇呢個俯瞰圖啊，周邊咧基本上都係高樓大廈啊。呢度睇到未？一框咁樣圍住佢，然之後咧，中間呢啲密扎扎嘅咧，就係石排村啦，仲未做呢一個叫咩嘅即係叫整體拆遷啊。我估計應該都好難啦。好啦，咁我哋往後走啦。嗱，講緊應該新慶村喺邊度呢？新慶村呢，其實應該係喺我哋往後行少少嘅地方啊，即係往呢度往後行。逆住眼，啱先我哋車流方向啊，往後行呢，就係以前所謂新慶村嘅位置啊。咁啊，依度咧而家算係點講咧？呢個位置咧算係整治完之後啦。大家見到咧，啲街都幾靚仔啊，即係都算係比較整潔啦，比較乾淨啦。不過咧，深入裏邊咧，咁就唔一樣啦。嗱，外邊呢度咧算係真係做得靚仔㗎啦，整得叫做有模有樣嘅。一個正常小區模樣啦，但係深入裏邊咧情況會完全唔一樣啊！亦都係咧最精彩嘅地方啊！會唔會有整治嘅呢一個叫做可能性咧？唔知道㗎，即係話好似冼村咁拆晒重建，會唔會咧？我諗應該好難啦！嗱，呢個冚唪唥都係啲房東啊！嗱，睇一睇，全部都係啲包租婆、包租公啊，喺度租屋啊！其實呢度咧最大產業咧就係租屋住啊，提供咗大量嘅呢一種廉租房咧，俾到咗周邊打工嘅一啲打工人，同埋咧底商下邊呢啲咧吃喝玩樂嘅各種嘅一啲我哋叫做商業嘅配套啊！其實呢邊呢啲屋真係好密㗎，就係勝在咩呢？勝在夠平啊！呢度係幼兒園喎，幼兒園門前有個水池，幾靚。呢度咧有玉虛宮，仲喺度整緊喎。我諗住過嚟睇下先，應該咧就睇唔到啦。點解咧？裏邊咧喺度整緊啊！
咁我就行呢度啦。嗱，呢度就好有石牌特色啦，好窄嘅巷仔，然之後咧握手樓啊，呢啲叫咩？一線天，哇！嗱，洋基咧未拆之前咧就係咁嘅感覺啦，就係還原翻我細個去洋基嗰種感覺，就係咁樣噶啦。係，佢又好話你家下記唔記得嗰個餐廳嗰度啊？你哋要擺攝啊，擺咗又乜嘢？我係裏邊咧真係非常之複雜，所以咧唔識路咧，千祈唔好入嚟啊！好似我咁咧，盲中中咁行咧，其實咧，如果你冇目的地咧就還好，有目的地咧，我估計你冇咁快行得到出去啊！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啊盡可能點咧揾啲大路行啊！我哋行呢邊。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地方喎。點解咧？因為佢確實係為周邊眾多嘅一啲打工人咧提供咗一個住宿嘅地方，一個生活嘅地方。因為唔係個個工資咁高啊，可以去住商品房噶嘛，係嘛？可以去租商品房噶嘛。所以咧，好多時候個打工人啊，只能夠揾到城中村平靚正咁樣租個地方落腳，確實係好唔容易啊！但係咧，雖然話咁樣嘅環境咧係窄啲，但係你話佢好差咧，咁我又唔覺得啊！起碼地下咧就唔會全部都係垃圾先。雖然啲巷係窄啲，係黑啲啊。同埋咧，某啲地方咧，其實會睇到一啲即係以前好古舊嘅一啲裝修啊，或者係一啲建築嘅特色啊。甚至乎呢度咧會有診所添，又係一線天啊！呢個地方咧就係廣州城市嘅一個縮影。除咗光鮮亮麗嘅一面之外咧，我哋都仲會有一啲好接地氣嘅地方啊！你夠獎，你拿一個獎勵，然後都是4個窗也沒有，7也沒有。我就得了個300塊的一個保險。嗱，隔呢條路仔窄窄地啊，車水馬龍，我係咁俾人逼，但係咧冇辦法嘅，你行喺呢度咧，佢冇可能唔逼你嘅，因為咧電雞太多啦，個個趕時間，特別係啲外賣小哥啊，跟住咧佢會有啲咁樣叫長更咧，咁樣舊舊地嘅啲小牌坊喺度啊，其實咧我都想知道佢係咩意思。不過咧，冇專業人士去解讀咧，其實係比較難嘅。
唔知道佢係咩意思。呢度有間華萊士啊連鎖嘅快餐店啊，專門食炸雞嘅，超平。但係咧好唔好食咧，見仁見智咧。我覺得就一般般啦。但聽講咧，呢間華萊士開咗喺美國，跟住咧有啲美國嘅博主咧，即係美食博主專門去探店食過，好好食啊！呢樣嘢係有啲出乎我所料啊！好啦，跟住嚟呢度咧叫做德華潘公祠啊，即係潘氏嘅公祠喎。哦，呢度有個祠堂喎。過去拜下先。睇下歷史先，同治3年建成嘅喎。哦，簡單入嚟望望啦。好啦，我哋就唔深入內部啦。畢竟人哋屋企人哋祠堂嚟嘅，咁係嘛？我哋啲外來人口又唔係咁好咧，隨意亂闖啊！嗱，唔好話我哋啲遊客啦，連嗰啲外賣小哥咧，其實佢都冇辦法揾到正確嘅位置出翻去。有時佢哋送餐咧，可能都會揾唔到位啊。我都唔知道而家行出去咧係邊度嚟，因為入到嚟之後冇咩方向感啊。咁我選咗啲主要係以大路為主嘅一個方向行啦。咁行起身咧就唔會覺得話好難受啊！咁肯定有啲人咧中意咧捐入去啲最黑嘅巷裏邊行啊！咁你肯定感覺又唔一樣啦。我哋都行過啲細巷啊，不過咧我覺得冇必要咧一直去行啲細嘅巷仔啊。好啦，行咗出嚟咧，我知道大概呢個邊個位置啦。行翻出嚟呢條咧叫石牌西路啊！石牌西路呢邊咧精彩啦，亦都係一個好有故事嘅地方嚟嘅。就係咧廣州以前啦，講緊千禧年嘅往後打後，大概係10年間啊，即係2000年到2000年到2010年之間啦嚇。呢邊咧可謂係真係滿地都係黃金啊！點解咧？呢度係電腦城啊！咁我講電腦城，大家應該都知道佢含金量㗎啦。當時呢度咧一車車一板板嘅電腦啊，喺度貨如輪轉，即係可謂係寸金尺土啊！咁可惜啦，隨住時代嘅更變啦呢邊咧啲電腦城咧，我而家睇啦，雖然咧都係人來人往啊但係咧嗰個昔日嘅賺錢嘅嗰個狀況咧，其實就已經冇咗㗎啦。好多嘅呢啲鋪頭咧，其實都已經嗰個轉型嘅轉型啦好多電腦城而家咧都係譬如話裏邊啦，我哋見到
好多鋪頭咧都冇開。包括呢度以前咧，確實真係買電腦嘅、買配件嘅、買各種儀器嘅。而家咧真係冇晒人啦，我只能夠咁講啦，真係冇晒人啦，唔識點樣形容佢。曾經紅極一時嘅宜高數碼城，而家都係冇人嘅，冇人去行啦。因為咧而家冇人再會為咗砌一部電腦咧走嚟行呢一個電腦城㗎啦。所以咧好多電腦城咧生意真係差得冇辦法繼續維持落去啊！再加上咧你同網上邊去比價錢咧，你又比唔贏人哋，係嘛？電商平台求其個價錢咧都可以俾個補貼啊，價格又好透明，咁佢哋咧基本上冇乜利潤，所以咧電腦城呢啲檔口該執就執啦。但係咧都帶大家嚟睇睇呢邊嘅情況。想當年喺呢度咧產生咗幾多嘅千萬富豪啊！到咗如今咧，呢度就確實係好落魄啦，冇咗昔日嘅光輝啦。留低嘅就係滿面嘅狼藉啊！假如2000年嘅時候咧，真係有咁嘅覺悟咧，有咁嘅資金咧，喺度搞個檔口賣電腦咧，估計咧真係嗰批人咧都早已經上晒岸發咗達。可能咧而家住喺珠江新城嘅腳收緊租啊！呢邊咧基本上電腦城冇乜㗎啦全部變晒咧飲食檔啊，下午白爛都食飯嘅。嗱，咁石牌橋嗰邊咧，我哋暫時唔去住啦。石牌橋嗰邊電腦城咧，其實更加可以突顯出嚟咧呢一個行業咧嘅由興盛到衰落嘅狀態。我哋今日咧主要就係行石牌同埋呢個周邊呢一條石牌西路帶大家望一望周邊啲情況啫。主要呢邊咧而家都係做啲咩快遞做啲我哋叫做電腦嘅一啲舊件嘅回收等等呢啲廣州咧都係真係大家嚟到呢度之後咧，都係希望做飲食容易發圍啲所以咧我哋見到一條路上基本上我哋見到石牌西而家咧對面啲鋪頭咧全部都開晒食飯嘅食各種唔同嘅嘢新疆湖南燒餅燒烤啲菜油河南菜油真係太緊要啦！呢度又係一個石牌嘅新牌坊仔。呢度咧可以入返去我哋啱先行過嘅其中一個位置。
呢邊一大片嘅片區，以前攞嚟做呢、一個電腦城嘅原來區域咧，全部都已經唔做電腦城啦。呢啲商場而家全部吉晒出嚟，唉！嗱呢啲啊，基本上咧以前都係電腦城嚟㗎，而家咧入去巴打先。哦，可能唔一定行到入去裏邊喎，望一望先。我見到中間有個祠堂添喎，咁犀利嘅。哦，點解會有個祠堂咧？我明啦，因為呢度咧有個祠堂啊。哦，呢個係潘氏公祠啊。嗱，呢個係潘氏嘅公祠啊。嗱，所以門口有個祠堂啊，跟住咧隔離呢個位置嘅一個商業體啊，唉。唔捨得抵啊！以前咧都係電腦城，而家冇啦。跟住咧，嗱呢啲啊，城中村特有嘅，一房一廳800到1300，抵玩。好啦，咁我哋行翻出去先。希望我識路行翻出去啊！哦，嗱，咁我哋咧就已經打咗兩個最大姓氏嘅2間祠堂啦啊！咁啊，仲有一間姓慈嘅喺邊咧？我知道啊，帶大家睇埋啦。姓潘嘅、姓董嘅啊，董氏嘅、潘氏嘅宗祠咧，我哋都行過睇過啦。我让你看那只不飞在上面。呢邊仲有啲電子出租屋信息欄啊！哇，好先進喎！
邊度啊？嗰啲即係覺得啦，我自己覺得總體去睇咧，其實石牌咧並沒有我想象中咁亂啊，其實都係還好嘅。作為一個古村落，同埋咧人口密集程度咁高嘅一個城中村，管理上邊嚟講咧都算係有板有眼。都算係睇得下咁，但係咧就話旅遊又唔建議大家嚟㗎啦，即係可以了解一下呢個地方咧，從而即係知道我哋啱先我想講啦，叫做一個城市嘅縮影啊係點樣嘅，就可以睇一睇啦。我不是说搬家嗱，呢邊咧就係慈氏嘅呢個大宗祠啊，佢係最近呢一個叫做黃埔大道嘅。然後咧，啱先我話咧，我哋一開頭嘅時候見到啊，前面冇幾遠又有一個新牌坊咧，就係呢度啦。不過咧，呢度入唔到去，以及咧門口佢呢度咧圍起咗啊，做咩咧？嘿，呢個犀利啦！呢度以後係一個地鐵站嚟嘅喎，所以咧可以講係咩啊？威到爆啊！遠距離俾大家睇睇。我說我對象跟我嗱，我哋已經翻嚟呢一個黃埔大道上面㗎啦。嗱，依家咧依笪地啊，成笪地咧，暫時係冇乜用。呢度裏邊咧，唔知大家睇唔睇清楚啊？呢度裏邊咧就係慈氏嘅大宗祠啦。好啦，今日咧我哋又帶大家咧嚟石排村打卡啦嚇，睇咗我哋廣州咧天河區最出名嘅城中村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啊？被譽為天河上三村啊，其中之一。好，咁我哋今期視頻咧睇咗咁多先，大家記得點個訂閱啦。跟住我哋鏡頭咧可以出去睇更多嘅廣州唔同嘅地方嘅。OK， 咁我哋今期視頻睇時間差唔多㗎啦，下期再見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